fall for me. I'm not the one that you want me to be. Don't call me up at 2 a.m. tonight. It feels so damn good, and I wish you would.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咁其實我好快咁樣拍翻個 intro 俾大家，但係其實我已經食飽嘢，化好妝準備出門口噶啦。咁我今日呢段片呢，就係整我之前喺 Snapchat 影啦，跟住叫大家如果想睇嘅話就 screenshot 嘅一個朱古力 pancake 嘅。咁我用嘅材料呢，全部都係 raw 天然嘅材料，即係唔係話 organic， 但係全部，總之就係原材料啦。咁我就覺得呢一個 pancake 咧都幾適合朝頭早食嘅，又幾飽肚啦，同埋都夠健康。咁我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而家就開始啦。好，咁呢一個朱古力嘅叫做健康版 pancake 咧，需要嘅材料其實都好簡單嘅。首先就有2隻雞蛋啦，跟住1隻熟嘅香蕉，咁就大啲就好啲啦，因為就可以煮多啲，咁就熟啲都會好啲嘅，因為我哋就唔會落糖嗰啲嘢嘅，咁所以呢一個就係佢主要嘅甜味啦。然之後咧麥片，咁我用嘅咧就係圓片㗎啦。咁呢一個咧其實冇話特定份量嘅，咁我哋一陣間咧就會係睇佢嗰個結度咁樣慢慢加落去。咁最後就係 cacao powder 啦，因為我其實唔知你有冇留意啦，我整好多早餐都會加佢嘅。我自己係一個好中意食朱古力嘅人，但我唔中意食甜嘅嘢嘅，咁所以呢個係完全係天然 raw 嘅 cacao powder 咧。咁我喺好多嘢食嘅時候，即係一定有香蕉加佢咧，就會係滿足咗我對呢個朱古力嘅慾望㗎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今日咧同樣都係會需要用攪拌機嘅。咁我哋一開始咧就打咗2隻蛋落去先。咁之後咧就會加埋呢隻香蕉，盡量整碎啲啲啦。然之後咧就按個人喜好加你中意嘅 cacao powder 嘅份量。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，即係我煮嘢食通常都冇話咩幾多茶匙嗰啲嘅，因為我都係隨心，即係睇個情況加落去啦。咁我都加幾多嘅，因為我中意濃啲嘅朱古力味。咁你哋有啲人問我呢一啲材料，即係呢一類型嘅材料邊度買？咁其實我就喺一間連鎖嘅鋪頭叫做 Organic Plus 度買嘅。咁另外呢，其實蘇豪東或者蘇豪一帶呢都有好多賣呢一類型，即係 organic 嘢啊，或者健康食品嘅地方，大家都可以去睇下。酌量加少少麥片先，麥皮加幾多呢？係好睇嗰個攪咗出嚟個結嗰個程度嘅。咁而家就攪佢先。咁你攪之前就熬一熬啦，係啦。好，咁啱啱攪完第一轉呢，就攞出嚟睇下啦。你見到好稀嘅，你想要個狀態呢係結結地咁樣嘅，咁所以我諗都差唔多要落晒呢度嘅麥皮啊！倒瀉嘢落埋啦。我啱啱想講呢，就係我呢一碗大概係5個滿一座山嘅呢一個匙羹嘅份量。好，我哋而家整埋。好啦，咁而家就正式完成啦。你見到個混合物有啲樣衰啊，但係你想要個成果呢，就係佢咁樣結結地嘅。咁唔需要乜都攪爛晒，你見到佢都仲有少少嗰啲麥皮嘅碎碎，係啦，呢個結度差唔多啦，已經可以開始煮啦。咁我呢就會開始開呢個抽氣扇就會嘈噶啦，我諗我會用 voiceover 啦。咁但係我哋就會用呢個中至小嘅火啦，就燒熱啲個鑊先，跟住之後先至落少少油，就可以開始煎噶啦。
好，咁我哋啱啱嗰個朱古力 mix 咧，整出嚟嘅 pancake 咧，個底已經完成啦。你見到有幾多塊呢？6塊。咁我放喺度啦。下一步咧，我就會整我自己嘅 chocolate syrup 啦。呢一個咧就都係一樣 cacao powder。我哋需要做嘅嘢，首先加熱水先。我自己就中意佢稀稀地，咁就方便我倒落去嘅。咁如果你中意結啲嘅話，咁你就加少啲水啦。佢嘅甜我琴日去蛙艇蛙到起水泡。佢嘅甜味我哋就會靠蜜糖嘅。你中意都可以用楓糖醬咁，但係呢，我就落蜜糖啦，大概1個茶匙嘅份量。咁你又可以試下味啦。咁就唔係好夠甜，就落多少少。因為呢 cacao powder 呢，佢係真係可可粉，唔係可可豆磨出嚟咧，佢有啲酸味嘅，咁所以就落唔夠蜜糖，佢就會有啲苦苦地、酸酸地咁樣咯。好，而家 OK 啦。好，咁最後一個步驟呢，就係裝飾啦，咁都係扮下嘢嘅啫，因為你食嘅時候都係亂嚟噶啦。係啦，我就直接倒我啲朱古力醬上去啦，唔裝飾啦，係啦，就咁樣由佢流啦。好啦，我咁快就整完呢個 pancake 啦，希望大家咧中意呢個 video， 同埋你喺屋企咧都會試整啦。其實真係好簡單咯，即係大概可能15-20分鐘就整完啦。如果整咗你哋又 post 咗上 Instagram 咧，記得 tag 我，咁我就可以去睇同埋 like 大家嘅相啦。另外，如果大家中意呢一類型嘅 video 咧，記得俾個 like 同埋留 comment 話俾我知，咁我就可以拍多啲。因為我而家咧煮多咗嘢食啦，認識又多咗啦。有少少萌添個鼻，係啦，咁我就其實有好多個腦咧，有好多煮食有唔同嘅材料、唔同嘅嘢食咧，都想煮嘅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，就記得話俾我聽，咁我就遲啲可以拍多一啲呢一類型嘅 video 俾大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好快再見啦，拜拜。